啲蠶語文啦。我哋企睇近少少，多謝大家。俾啲掌聲俾我哋陶導演。好，大家好，我係龍 Sir 唐曉導，大家好。大家好，黎彭秀慧，多謝支持。時間關係好希望今日把握呢個機會，有問題嘅可以問，或者有冇人第一次睇套戲嘅，第一次睇嘅，更加希望你哋如果第一次有特別嘅感受嘅話，可以分享俾我哋知道，方便我哋可以再分享。因為我哋今日帶一啲禮物嚟㗎，係咪啊，老公？點啊，老婆？我哋準備咗啲禮物嘅。聽講呢度你地頭啊！我哋準備咗一個 honey 俾大家，係有龍 Sir 同埋阿麗嘅簽名嘅。謝謝大家嚇，睇下邊個可以令到我哋覺得你嘅分享或者你嘅問題有營養，係咪啊？你係邊個？我識咗你㗎。邊係第一次睇係嘛？係啊。好啊，唔係，但係有冇人想問問題或者有好聽嘅分享俾我哋分享？係有啦，上啦。你可能要下一個，因為我見到呢位女士。OK， 係想分享，好分享咩咧？就係即係我睇完之後咧，我會覺得原來呢個社會上好多人，我哋都係 neglect 咗佢哋咯，係同埋有啲 stigma 咗佢哋某一 group 嘅人咯。咁多謝邱導演拍呢套戲，令我哋明白多咗。多謝你。有冇下一個？打時間。其實我今日係，我以為你係胡子彤嚟㗎嘛？我唔係，我特登過嚟問問題，我第二次睇，我18歲未夠已經睇人肉叉燒包同埋伊波拉病毒，但係我今年36歲，我估唔到咁大嘅衝擊，上一場喊到黐線，我都係聽 Hide 帶嘅，咁我想問下點解會用 Hide 去講呢件事咧？咁 Hide HIDE 係可能係收埋或者隱藏意思，咁Ecap 就係行啦，去出去，跟住好奇怪地你再加埋嗰個 mask 嗰個就係去緊遠嘅地方 HIDE，咁點解係 Hide 啦？第二樣嘢就係我留意到龍 Sir 佢整炸彈嗰段日子望到嘅日曆嘅，嗰段日子我諗好多人都充滿住憤怒。我想問香文導演就係、我哋如果日常見到好多好撚嬲嘅嘢，你會點樣處理呢種情緒？有冇問題？好咁啊，第一個就係我都係 X Japan 嘅樂迷嚟嘅。咁啊，另外咧，因為如果大家知道 X Japan 咧，阿 Hide 就33歲咧，就死咗。咁當日新聞第一下出嚟咧，警方列為自殺嘅。但係咧，呢個新聞出咗之後咧，就有 X Japan 嘅樂迷咧，就跟住自殺，好似有成4-5個。咁跟住 Yoshi 就係當時即係工藤靜香個老公啦嚇，亦都係X Japan 嘅鼓手啦。咁其餘嗰啲 band members 就開個記者會，就話咧，因為彈吉他條頸攰，咁每次佢翻到屋企咧，就會即係吊住扯住嘅，嚟到鬆翻嗰個即係個頸骨個關節。但係嗰日咧，佢又飲咗酒翻到去屋企咧，就造成咗意外，就離世咗啦嚇。咁呢個就喺記者會佢哋俾嘅答案啦嚇。咁另外因為Hide 屬於都係一個後生就結束自己生命嘅，咁而我們不是什麼呢套戲咧，死亡都係一個提子嚟嘅，咁我覺得就好夾得埋啦嚇。咁就所以擺咗落去啦。咁有時即係我哋拍電影好不其然就會擺一啲自己喜歡嘅嘢落去，咁呢個就係呢種不其然而造成啦嚇。咁就個戲嘅現在式係2025年啦嚇。咁2025年嘅6年前就係2019啦嚇。咁如果日常我哋生活遇得唔開心咧，我覺得就係天佑我們裏邊嘅歌詞啦嚇，即係呢個橫破赤地天涯啊，我哋仍然要微笑嚇。咁發唔發誓大家可以揀嚇，但我哋要仍然微笑。你好，導演同埋兩位咁好嘅演員，我想分享加問問題嘅。首先問問題先，其實我想問下導演咧，最尾其實我睇第2次㗎啦。咁令我最深刻嘅就係我唔明點解家
姐都要死，係啦。係咪想講即係阿二 K 即係死嗰刻都冇諗過自己最愛嘅人死喺自己手上？其實係咪有啲暗示、有啲寓意嘅咧咁樣？但係呢個其實令我係好耿耿於懷，即係我覺得即係嗰種痛真係覺得好戥呢三位即係啦，阿二 K 佢家姐同埋阿 AK 覺得好即係佢哋自己諗住擴大性自殺，但係累咗最心愛嘅人係啦。咁係啦，就係呢樣啦問題。咁分享就係想講係啦，兩位做得好好。譚耀文同埋彭小姐都即係好深情嗰樣嘢，即係因為呢個老婆救咗阿老公呢樣嘢，好正面，咁令到大家都有啲釋懷咯。係啦，多謝晒。首先就嗰個安排家姐喺上邊咧，我自己覺得係必須嘅。咁就係因為即係我唔係鼓勵人去做一啲無差別襲擊或者隨機性嘅襲擊嘛。就係如果啲人你無論幾絕望嘅時候，你會做出呢啲即係所謂極端行為咧，其實你會傷害到自己人，甚至係你最親愛嘅人嘅。咁所以呢個安排家姐喺巴士上面咧，就希望帶出到呢個訊息出嚟。咁其實個戲裏邊亦都安排咗阿龍 Sir 同埋阿麗呢條線咧，就係如果人你真係去到嗰個好絕望嚇，或者你自己覺得好無助嘅時候咧，其實身邊係需要可以有人可以幫手嘅。咁所以之所以點解天有我們呢隻歌咧，因為佢裏邊亦都有一句誰亦會是誰的天使啊嘛。咁即係我哋如果能夠就做下別人嘅天使啦嚇。咁我唔係基督徒嚟嘅，但我會睇聖經嘅。咁聖經裏邊有幾句我覺得係幾好嘅，佢就係呢個帖撒羅尼迦前書輔助軟弱的人，勉勵灰心的人，也要向眾人忍耐。咁我覺得即係如果呢個係睇完，大家可以有呢個感覺咧，我覺得就做咗啲嘢啦嚇咁。睇住。多謝導演同兩位演員。我最深刻嗰幕係燒烤場龍 Sir 同彭小姐過去遞俾佢哋嗰陣，我又會諗，如果呢個世界所有人都帶住嗰份善意，可能個世界就會唔同啦。咁我想問嘅問題係，我留意到個配樂好有風格，我想問呢度有冇啲嘢可以分享？呢個戲嘅配樂就係一個同我合作好耐嘅麥振雄啦嚇。我本身覺得佢就係一個好有才華。咁你知有啲藝術家好有藝術家脾氣噶嘛，佢就有藝術家嘅功力，但係就有一個好忍耐苦陳嘅脾氣所以呢個我哋合作咗幾十部戲啦。但係呢部戲裏邊咧，其中有3段音樂咧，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德國導演法斯賓達佢嘅幾乎叫御用叫 P.A. Rabin。如果大家有睇 Roller Credit 嘅，咁其中有3段音樂咧，就係我另外即係買翻嚟嘅。一嚟我覺得啱部戲啦，二嚟就係即係。同樣正話所講啦，即係我哋拍戲就好不期然擺自己中意嘅嘢落去啦，咁所以就買咗3段法斯賓達電影嘅音樂，就作為呢部戲嘅配樂嚇咁。多謝導演同埋演員即係拍呢套戲。咁我冇乜嘢問，我純粹係多謝個題材同埋其中而且喺碼頭嗰度賣嘅其中一幅畫，就係咁。多謝。多謝導演拍咗一套咁好嘅戲咧。其實我睇咗第7次嘅，咁每一次我第一次睇係首映嗰晚，我係全程基本上都係 keep 住流眼淚嘅，好感動，但係好抑鬱，即係唔係好，即係好 down 個心情。咁但係睇咗咁多次之後咧，今日咧我係好似同啲角色咧做咗好朋友。我係 AK 同Ann 身邊嗰兩個自白嗰兩場咧，我係忍唔住喊咯。即係我係原來世界上係有啲人咁痛苦啊，所以真係好似要做其他人嘅天使咯，即係唔好乜嘢都好似鬧人先或者咩嘢。其實你一句善意嘅説話，可能已經救咗好多人咯。係咯，我想分享呢樣嘢。
冇啊？仲有冇人想舉手？其實我上一次借票都有出現過，今次係第4場。首先再多謝導演一個精彩作品。我諗咗好多，因為我留意咧呢套電影咧係會話有國際上映嘅話咧，因為如果有國際觀眾嘅時候，留意到裏面有好多嘅可能叫彩蛋啦，就話裏面好多個 M 字嘅導演，即係可能係蒙馬特啊，或者 Mayflower 啊，或者有裏面有鏡頭咧係關於嗰間時裝店嘅。我想問下，係咪裏面可以話翻俾一啲嘅人聽到話，就算我哋人生當中裏面咧，都可能有個 M 字呢一個地方係幫到自己咧？因為我覺得我有 study 過翻裏面 Mayflower 同埋 Maple 裏面嗰啲字人同埋裏面當中嘅首歌啦，係摩西啦，係咪？即係頭先我點解我激動嘅就我諗住幾日都喺呢度，好似有啲訊息啊。咁所以唔知導演可唔可以喺呢度再有啲展述一下？係啦，同埋你頭先強調啦，就話你唔係一個信徒啦，但係其實信徒最終嗰個最高層次，我覺得就係哲學咯。所以我想請問導演，你會唔會呢個電影作品會出一個影集或者一啲嘅劇本作？因為裏面有好多個鏡頭啊，或者其他嘢都好有深度啊。我想講，多謝你嘅咁精彩嘅作品。多謝。第一 M 字就冇故意諗過 M 字，即係啦，呢個我諗係巧合啦。但係你話蒙馬特係故意嘅因為咧有個出名嘅書叫《蒙馬特之戀》啦亦都係關於同志情感嘅。咁而畢加索未成名嘅時候咧，佢亦都去蒙馬特嗰個樓梯嗰度就幫人畫畫，叫做維生咁啦。咁呢個就好配合到兒劇喺戲裏邊嗰個人設嘅即係你五月花係曾經香港嘅酒樓啦，有一啲好多產品啦咁如果大家對歷史有興趣，亦都可以再睇下歷史上好多五月花另外 Maple 嗰度就咁啱嘅啫，因為我喺嗰條馬路拍嘅對面就係啦，呢個就冇話特別即係有時我哋嗰個畫面都有啲嘢即係除非真係鬼眼睇唔到啦咁睇到嘅時候咧，我哋有時會故意 include 佢，亦都有啲嘢咧，我哋會故意唔好見到佢咁咯。咁就你話M 字純粹巧合啦，thank you。多謝邱導演拍咗咁好嘅電影啦。我第一次睇好 down 嘅，睇完之後，今日睇完就好深刻咯，即係嗰個感受係再深一啲嘅。所以好多謝啦 ，Patrick 做得好好啊，好正啊你！我彭小姐做你老婆更加好啦，你兩個真係好好嘅 couple， 我做到好感人咯。因為有你哋嘅包容啦，咁我覺得呢個世界上真係要好多包容啦。咁今日咧我睇出戲你都好包容嘅。我前面嗰啲咧個男人咧不停咁傾偈咧，同我隔離嗰個，同我隔離嗰兩個咧4個又傾偈啦。咁我又踢佢張凳叫佢唔好傾啦。我後邊啲女人又喺度自讚，我覺得好包容嘅咯。其實咧睇電影咧有個禮儀就唔好傾偈，睇完翻屋企先傾，或者離開個戲院先傾咯。我想講呢樣嘢。其實我係想多謝導演嘅，因為我覺得最大感受係覺得，即使看似一啲好可憎嘅人，其實背後都有好值得去愛佢嘅地方咯。係呢個係我自己最大感受。咁當然演員真係演得極好啦，咁係好感動，好好，係多謝演員。我仲好多哲學喺度，呢啲咁高哲學都係留翻俾導演。導演讀咗 master， 唔係讀咗呢個係啦博士，係啦咁係咯。我每一場咧而家發現越嚟越高深啲觀眾，有啲私心啦俾中意 X Japan 各位。唔係因為你講咗個粗口係真係。我明白你真係好有需要先講嗰句粗口，明白。我認錯你，真係貝哥，我以為你係姓胡嘅，我以為你係胡子彤，我聽住嗰啲似添嚇，連個樣都有啲似啊，大佬。尷尬，多謝你。
多謝你，多謝你。希望你哋繼續支持呢套電影，除咗